大家好，今日帶大家一齊去晨運。依家係落緊微微雨，氣溫係4度，所以都係住包到成隻粽咁先出得門㗎。出門向右行係微微上山嘅路，令你呼吸到更加多嘅新鮮空氣。咁我梗係揀向右行啦。呢2日都有落雨，所以之前開嘅花都謝咗好多。但係仲見到少量嘅冬天植物。我哋由呢個位置行上去，呢一片山坡夏天嘅時候就係放羊嘅地方。下次晨運遇到羊群再影俾大家睇啊！依家就俾大家聽下大自然嘅聲音。同埋城市嘅聲音。吸入咗大量嘅新鮮空氣之後呢，又係時候繼續行啦。但係我行唔夠2步，見到啲露豬，忍唔住又要影下佢哋。好啦，真係繼續行啦。聽到啲狗吠聲呢，我諗大家都應該估到呢條路其實係放狗嘅熱點啦。每次都會遇到1、2隻㗎。我喜歡每次都上下右邊呢一條路，望下成個社區。雖然今日落雨，個天灰蒙蒙一片，但係肉眼睇呢，其實依然係有一種大地在我腳下嘅感覺㗎。今日就唔入森林啦，返去大路繼續行。呢條路嘅右邊係馬場同埋養蜂場，而呢個養蜂場係有機認證㗎。呢度嘅 Landy 有得賣由呢個養蜂場出產嘅蜂蜜。
時間真係過得好快，話咁快我就已經出咗嚟行咗30分鐘啦。雙腳開始凍到冇乜知覺，所以係時候要返屋企煮早餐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ciao ciao。